嚟到食食下客嘅時間啦，咁啱啱食咗澳牛啦，咁我發現呢其實澳牛咧就都要換咗啲新侍應嘅，都出錯相對嚟講都慢咗少少啦，其實就唔算好慢啦，即係我出錯好快，因為佢個設計同系統本身就快，但係我發現咗佢哋有時已經記唔到啲餐單，即係點咩意思咧？即係譬如話我嗌咗個澳牛通。佢係可以拎菜牌，以前一定唔會。以前係超快，因為以前咧，佢係記得晒邊個嗌咗啲乜就拎到過嚟嘅。咁當然啦，時移世易啦，即係始終人會退休，新手上場都不免會要適應期磨合期嘅。如果真係唔掂嘅話咧，咁亦都會搞唔掂，係嘛？咁搞唔掂，咁就好俾人炒啦。即係好多嘢都未知之數嘅。澳牛個炒蛋一如以往咁好食啦。我成日覺得澳牛應該都係數一數二人生入邊最好食嘅炒蛋會有之一嘅。即係我係好少睇到隻發商同味道咁入邊嘅炒蛋，唔係冇。我記得我以前喺金星食過一兩次，金星嘅葵芳嗰間茶餐廳。我係食過幾次係有澳牛質素嘅炒蛋，但係同一間餐廳唔能夠保持到一個質素係炒到咁樣，即係你間唔中有一次半次可以出面食到，但係同一間可以 keep 住食得到嘅得澳牛嘅啫。講翻正題啦，講完四四八八講下澳門出城庫嘅計劃啦。咁上文提要就係我琴日咧都知道個戶口解預咗嘛，咁都開始 set 嗰個啲 program 擺上架，但未搞嘅。咁我都記得提自己就今日要買個 mouse 啦，都買咗啦，買咗個 Apple mouse 啦。咁所以繼續努力咯，即係繼續去奮鬥咯。因為咧始終人生你都有高有低啦，即係有高潮有低潮期啦。咁我哋可以做到嘅就係揾出路咯。咁當然你話個出路係有啲困難嘅，即係唔係話每個人一定有條生路行㗎嘛，或者可以冇㗎嘛。咁但係可以 explore 去用翻以往經驗、將來經驗去組織條路。咁呢個唔係咁容易嘅，因為首先一樣嘢就係你對外面世界認知有個高濃度嘅認知因為經驗現實同埋知識呢啲都係要三樣嘢缺不可嘅，即係你永遠唔會知道邊啲經驗先啱，邊啲只可以親身經歷過先知。咁但係你又好難去經歷㗎嘛，即係如果你做緊10幾20年咁你個固有知識就係嗰份工係10幾20年啦。咁當然啦，如果做翻10幾20年，有翻相同系統咁梗係得心應手啦，係嘛？咁但係如果冇相同系統，你擺喺你嗰度，即係等於如果我而家去咗戰亂國家，我都要死一樣道理，係嘛？雖然我實質上應該未必使死嘅，但係 anyway 啦，即係簡單講就係喺和平時代去森林你都會死嘅。咁所以話生命力呢樣嘢都係培養嘅，即係唔係話天生可以有嘅。咁但係咧可以慢慢鍛鍊嘅，即係我覺得總結一樣嘢就係唔好急。係嘛？即係我近排睇啲 WeChat 啦，近排睇啲視頻啦，就其實我都係放空自己嘅，即係我唔係話哇一冇嘢做一失業就24小時喺度奮鬥好撚緊張唔係嘅，係嘛？即係我都其實每日做1-2個鐘頭嘢啦，有好多時間都放空嘅，即係放空意思即係零收下。其實我自己最多時間就係睇呢個 WeChat 嗰個影音號因為真係幾好睇嘅，即係佢啲 AI 佢哋嗰啲人咧用 AI 做嘢咧。都做得好好睇嘅，我覺得好高質素咁我有啲位都學到嘢，譬如佢話有個人咧拍自己嗰啲經歷啦，就話本身佢每個月即係因為冇嘢做啦，所以每個月就使1萬幾2萬蚊啦。咁跟住就俾老婆係咁餓啦，身邊啲 friend 係咁餓佢啦。咁我諗佢就去搞啲新意思啦，咁去搞網上創業同埋搞電商啦。後尾電商輸咗20萬啦。跟住有啲 friend 再不斷俾意見佢佢老婆不斷出鳩佢跟住佢又再搞新意思啦。
跟住好似要搞嗰個，我唔知佢搞咩生意啊，總之佢就輸咗200萬啦。跟住之後佢老婆走咗佬啦，跟住佢啲 friend 咧又冇再，以後都冇再揾佢。咁即係其實咧，我想講樣嘢咧，即係你唔做嘢唔等於一定輸嘅，即係唔做嘢都可以贏嘅，即係呢個就係重點啊！即係你唔做嘢，唔等於會輸嘅，係嘛？你唔做，可能調翻轉唔做唔錯係嘛？你每日如果佢本身有200幾300萬身家，咁佢每個月啊，我當佢使萬零2萬蚊，都使百幾個月啦，係嘛？計埋通脹，我當佢使100個月，100個月嘅變數一定大過你就咁落去做一個決定嘅。即係等於我而家為例啦，即係小弟雖然而家負債10幾萬身家啦，係嘛？係負債唔係有10幾萬身家，係負緊債。咁但係我都會諗一樣嘢，即係如果我要拖呢樣嘢拖落去，可以玩幾耐咧？咁譬如如果我夾硬拖落去而冇收入嘅話，可以拖到5個月、6個月嘅。咁我可以有呢個咁長嘅timeline嘅時候，我唔一定要咁早做一個決定，去點樣去搏殺。反而係諗一樣嘢就係認真去，每樣1、2個鐘頭時間，1、2個鐘頭時間就係真係做嘢。佢做嘅嘢就係做一啲你覺得機會率成功率最高嘅嘢，跟住嗰2個鐘頭就係做咗佢。其他時間就係走去思考，係嘛？或者思考都點樣可以將個 timeline 延長啲，係嘛？或者係究竟其實件事係咪咁 work 咧？係咪好 work 咧？咁原來唔係喎，原來譬如我發現咗，譬如今個月有少少阻滯，個阻滯有啲意外啦，咁但係個意外又解決咗啦。咁我解決咗意外之後，發現咗，咦條數原來下個月6月尾再打後都冇問題喎，即係已經係用財技解決咗呢件事。或者唔好用財技啦，或者叫做本身我嘅財務嘅狀況可以解決呢件事啦。咁原來咁樣件事係可以玩到下個月月尾喎咁樣。咁下個月尾點算？下個月尾你唔知發生咩事嘅，即係可能中咗六合彩又唔係咪？或者我有單生意爆紅咗又唔係。咁啊，總之你每一單嘢咧就係要即係記住一樣嘢就係你要諗下個後果先。即係譬如話。你唔會無端端輸2萬㗎嘛，即係唔會無端端輸20萬㗎嘛，你一定係做咗啲嘢，做錯咗嘢先輸。咁你做咗嘢做錯之前，你思考個時間係幾長咧？或者你做之前嘅思考時間係幾長咧？呢個就重要啦。咁所以我覺得人生入邊咧，唔怕唔做嘢，最怕做錯嘢係嘛？當然有啲人就會話唔做一定錯，做又未必啱啦。咁但係喺我個角度就係話唔做係一定錯嘅，但係唔做係錯得慢啲，同埋你係吞慢啲。你做錯咧，你無端端咧係產生更加多嘅問題咧，你更加消耗自己。即係可能你做錯一件事，佢就生咗好成10幾20樣嘢，你要即刻解決。咁嗰啲嘢你要解決咧係好嘥時間，同埋係你唔知點解決嘅。咁啊由得佢爆炸，咁件事就爆炸，一定係爆炸。咁人哋做錯嘢都可以搞到你爆炸嘅，係咪？但係點解自己唔好做錯嘢先咧？咁啊希望。我自己亦都唔會幫人處理一啲人哋爆炸嘅嘢啦，所以人哋都盡量唔好搞咁多嘢搞鳩我啦。咁而過往好多時啲人哋爆炸揾我幫手係嘛，但係我發現咗以前咧都係豬嘅，因為以前都冇乜點收錢幫人搞啦。咁連細個啦都係好人啦或者好心啦。咁而家我大個咗先發現咗，其實嗰陣時係都害人嘅，因為雖然佢哋而家個發展都幾好啦，即係我幫我嘅人普遍都算係一個幾好嘅狀態。但係第一來佢哋未必尊重你啦，或者未必對你好啦。但係第三來就算佢尊重你對你好都好啦。我發現人生入邊咧，總有啲嘢咧係你要自己親身經歷嘅，係嘛？即係有啲困難係你要自己面對解決嘅。即係你可以用口技話咗嗰個路線圖俾佢知，或者叫做話哇係有啲嘢係可以幫一幫嘅，但係如果你係一個幫佢落手做埋，係有問題嘅。如果佢好有錢去解決，即係落手去，或者落水去幫佢搞，因為落水幫佢搞咧，見個水係越嚟越濁嘅。即係你唔落水齋講，可能佢個水都濁嘅，但係冇咗咁勁啦。咁當然啦，你齋講嘢都要保持啱啦。如果你講嘅嘢都唔啱嘅，或者原來你講嘅嘢都害鳩佢，其實你就係增加咗佢負擔。所以其實係講嘢已經好小心啦，落水咧更加要2萬分小心咯。即係講嘢已經係小心，所以其實有時有啲唔確定啊，或者有啲我都唔知，我戴幾廿個頭盔我都唔亂講，係嘛？落水就更加啦，即係落水我基本上9成9都唔會落水嘅，
以前細個就好中意落水嘅，後尾大個咗發現咧，其實自己係做錯嘅。因為好多嘢咁你都唔知頭唔知道落咗水，俾你搞得掂都好啦。其實佢俾你搞擾咗，仲混亂，可能佢仲要害鳩埋你唔出奇，因為佢自己覺得你有啲乜嘢做得唔好，或者佢覺得你，或者佢自己都唔肯記得咗啲來來去去屈鳩咗你，夾埋啲人屈鳩咗你人嘅。你落咗水就數世都唔清，係嘛？你唔落水好多嘢就可以翻轉頭。咁所以就係、可能佢想害鳩你又唔記得，即係佢話揾你幫手，其實唔撚係揾你幫手嘅，可能佢就係今次個局嚟害鳩你，等你落水嚟害鳩你都得㗎嘛，係嘛？即係好多變數嘅，即係你想幫人，原來佢今日一開頭已經想次個局嚟害鳩你又係就係得。咁所以好多變數啦。咁但係總括而言就都算還好啦，托賴啦，即係自問自己又唔係話真係算無遺策啦，好多嘢，但係都冇穿冇爛啦，都咁樣啦。咁啊講翻正題啦，咁啊今日到做嘅嘢就係未開波嘅，今日睇完場氣寒戰1994，跟住食埋個夜晚澳牛，跟住就揾個地方咁啊靜靜地會砌埋今日我要做嘅 Apps 啦，跟住上埋架啦，跟住就送批。其實我未做過 Apple 嘅 Apps 嘅，我今日第一次做啦，所以亦都唔想交幾個上去住啦，加個上去試水先。咁行多陣街，跟住揾個地方，可能 coffee shop 又好，真係普通地方又好，咁砌埋個 Apps 就掉上去，跟住就試水溫。起碼成個流程我又嚟咗做一次先，咁就係咁多，咁就再見。